各位大家好，今天是2020年的10月6号。如果大家还未订阅小弟的频道，请按一按个订阅制，同埋呢按一按个钟仔，将通知 set 做全部。咁大家就唔会错过小弟嘅片啦。嗱，咁今次呢就想同大家讲一单呢今日啱啱发生嘅大新闻。嗱，咁但係讲呢单大新闻之前呢，我哋要睇一睇几日前嘅一单好重要嘅消息。咁就係响10月2号当日呢，就我哋收到消息，就係呢个特朗普总统先生同埋第一夫人就是新冠肺炎病毒確診嘅。而呢一件事呢咁觸目呢，除咗係因為總統先生都確診之外呢，亦都因為佢年紀好大，74歲，其實屬於新冠肺炎疫情嘅高齡人士嚟嘅。咁呢件事呢就係響佢嘅首席幕僚 Hope Hicks 噶，佢呢就已經確診之後幾個鐘頭呢，就輪到呢總統先生同第一夫人都確診埋㗎啦。咁就可以見到呢，其實佢呢響社交媒體上面呢4:54凌晨嘅時間呢就話俾大家知呢佢確診咗啦。嗱，咁其實呢只不過係短短唔夠一日嘅時間呢，其實我哋就見到呢喺線上面呢有醫生走出嚟講嘢，就係話呢總統先生佢嘅新冠肺炎嘅疫情呢嘅病情係非常嚴重㗎。咁佢呢就係話呢，如果有啲人有懷疑嘅話呢，佢呢可以證明佢嘅疫情好嚴重。咁呢個呢係夜晚9:00嘅事。咁其實呢兩日佢個疫情呢已經進展得咁快，個病情已經進展得咁快，由呢個呢無症狀嘅確診去到呢症狀嚴重，咁大家已經覺得好非比尋常，咁所以有啲人懷疑都唔奇嘅。而更有趣嘅亦都呢係更加大嘅一個新聞呢，就係今日呢佢竟然呢已經出咗院，咁亦都呢係返到白宮，咁呢就喺陽台上面呢就作出咗講話啦。咁所以喺呢度呢就可以見到呢，嘩，有冇快啲呀？10月2號凌晨確診都未有病徵，10月2號夜晚黑已經話病得好嚴重，但係呢去到10月6號呢就已經話病完啦，仲醫好咗走返埋出嚟添。咁其實呢有人懷疑係好正常㗎，因為呢我哋可以睇一睇呢，原來呢新冠肺炎呢到而家為止呢，因為已經呢肆虐咗大半年啦，咁所以呢其實呢大家對新冠肺炎嘅病呢都已經有返初步嘅了解。咁其實呢一般嚟講，響第零日呢就係、是、假設個病徵係開始叫第零日。咁多數呢就係、是、大概有5至7日嘅潛伏期嘅。咁即係話呢，如果你係今日發病呢，好可能呢5至7日之前呢你已經接觸到個病原體感染咗㗎啦。咁然之後呢就要係如果你係今日確診，咁可能呢3日之內呢就需要呢係送去醫院㗎，因為病徵開始出嚟，亦都開始慢慢嚴重化。咁樣呢就可以見到，當然啦，佢係總統先生咁樣大家緊張啲都好正常，即係送院冇問題。但係呢真正呢要由一個無症狀或者症狀初初開始要去變成一個嚴重嘅症狀呢，其實一般嚟講呢係需要大概6日嘅時間嘅，大家可以見到呢度。咁需要6日嘅時間，但係呢佢即晚就已經話呢症狀好嚴重啦。如果一般嚟講嘅話呢，就算係輕微嘅病患者，佢都大概需要14日嘅時間先可以完全痊愈。咁所以呢其實見到呢，總統先生響即日已經病重，咁然之後呢響短短4-5日時間呢佢已經出院呢，其實可以話呢同我哋對新冠肺炎嘅認識呢是非常之唔吻合噶。咁所以呢其實呢樣嘢亦都可以證明咗大部分嘅網民呢佢哋嘅懷疑唔係冇道理㗎。懷疑啲咩咩？懷疑啲咩呢？就係話懷疑佢係因為選情嘅關係而詐病。咁事實上呢，我哋今日見到佢突然之間咁快出院呢，亦都有人呢係已經訪問咗啲醫生。因為呢其實尋日呢已經有一單報道出嚟㗎啦。就係講到呢總統先生佢所接受嘅病嘅處理呢嘅醫治方法呢，一般市民你諗都唔使諗啊。咁點解咁講呢？就係因為呢佢入面呢就牽涉到呢係用咗一隻呢仲喺實驗室階段嘅抗體嘅療法。咁呢個叫 Regeneron。咁呢一隻嘢呢就話，如果試過呢喺275個病人入面呢就可以減低冠狀病毒嘅含量。實驗中嘅
療法當然大家冇機會接觸到啦。另外咧，佢食咗兩隻藥，呢兩隻藥咧亦都係大家冇乜可能咧可以接觸得到嘅。第一隻咧就係、是、大家見到呢一隻 Remdesivir， 唉，我都唔識點讀 Remdesivir 嚇 ，Remdesivir 咧就係、是、呢一隻藥咧，就係話咧可以證實咗咧可以加快某啲病人佢嘅痊癒嘅速度嚇。咁、啊、但係咧呢一隻藥咧，亦都有好明顯嘅副作用咧，就係例如咧會導致貧血啦，導致喺肝同埋腎嘅中毒。嗱，咁另外一隻藥咧，就係呢一隻就叫做咧 dexamethasone。嗱 ，dexamethasone 其實咧都已經係一隻幾普遍嘅藥啦。嗱，咁呢一隻 dexamethasone 咧，咁佢咧就係可以咧盡快減低個病情，咁就係可以令到咧啲人咧個疫病情咧係盡快消失嘅。咁但係咧，佢一個好嚴重嘅後果咧係點咧？就係28日之內咧，就算佢嘅病情係得以改善嘅嗰班咧，都有差唔多1/4人咧係死咗噶。嗱，咁即係話咧，其實呢一隻藥咧，雖然佢或者好有效可以減輕個病情，但係咧佢死亡率咧係每4個死一個。嗱，咁其實咧，我哋睇翻咧，總統先生咁錫身、咁重視自己生命嘅人，其實呢一兩隻藥都有咁明顯嘅副作用。佢會唔會真係走去做呢個療法呢？嗱，咁所以呢啲篇文章入面就係講呢，就係話呢佢得到一個結論呢，就係話點解啲人要做一個咁嘅療法呢？就係因為呢佢病情非常之嚴重。但係小弟覺得仲有另外一個可能性嘅，就係呢佢病情只不過一個大話，咁所以呢佢亦都可以用呢一個去做一個掩飾，點解佢可以咁快出到院。嗱，我亦都好明白知道呢，其實總統先生呢佢唔係好在乎其他人嘅性命㗎。包括佢白宮入面嗰啲服務員啦，因為咧佢哋同佢緊密嘅接觸咧，其實好大機會染到噶嚇。咁但係咧，佢唔單止唔緊張國民嘅死活，佢幫佢做服務嗰班其實佢都唔緊張。但我相信咧，佢咁嘅人咧應該好緊張自己嘅生命嘅嚇。咁高風險嘅藥物，佢會唔會真係願意去食咧？其實小弟好懷疑。當然啦，我哋唔可以咁樣咧做話佢一定係假，但係事實上咧，亦都我係可以見到咧。今次咧有好多人估計咧，就係話同佢個電視辯論嘅表現咧係有關係嘅。其實呢一樣嘢咧又真係幾值得懷疑，因為第一時間好吻合，只不過電視辯論完咗之後冇幾多日啫，就話佢係確診啦。嗱，咁其實一個如果睇翻電視辯論嘅話咧，就見到咧有啲評論家咧就話咧，今次一個辯論咧簡直係一個美國嘅恥辱，就係話咧響嗰日咧美國咧嘅民主咧就已經係去到谷底啦。嗱，咁點解咧？另外一篇咧，其實寫得更加具體噶。佢咧就話今次嘅電視辯論咧，其實就唔係一個咧真係咧嚇鬥腦筋嘅辯論，其實咧就好似一個咧食物打交啊 ，food fight， 即係點咧？好似啊，大家仲記得我哋細個嗰陣時，如果睇電視嘅話，成日有啲搞笑場合咧，就係啲人掟蛋糕啊嘛，或者係將啲台上面嘅食物掟嚟掟去。其實佢就係話今次呢個電視辯論咧，就好似係咁啦。邊個贏咧？只不過佢身上面冇咁污糟嗰個贏。即係話咧，其實呢個辯論咧已經係去到一個程度咧，就係大家只不過係互相抹黑，然之後咧就拜登點解會贏呢？就係因為咧拜登俾人抹黑完之後咧，佢面不改容嘅啫。咁但係咧，其實如果係去到咁嘅程度，已經係同原先咧電視辯論嗰個目的咧已經係相違背啦。嗱，咁其實咧，我哋真係可以睇到咧，其實喺個辯論之後，我哋好明顯見到咧，拜登先生咧。佢嘅領先率咧係提升咗噶，嗱咁咧就好似咧我呢度咧就列出咗咧有六大嘅調查機構，喺六大調查機構咧，響9月中同埋10月頭，即係咧中間相隔咧就係9月底嗰個電視辯論嘅啫，啊咁我可以見到咧，全部都係拜登咧係領先得多咗噶。嗱，咁其實咧我當然唔可以因為咁樣就話咧總統先生特朗普總統先生咧就係因為咧。怕輸咁，所以咧就匿埋詐病。我當然唔敢講一句説話啦，但係事實上咧，我哋又真係可以見到咧，自從佢10月2號佢宣布咗佢自己病之後咧，其實咧喺網係我哋見到啲主流媒體再去討論呢一個電視評論嘅，明顯係少咗噶。大家咧都好重視去睇翻佢嘅病情。咁而呢個病情又真係戲劇性到咧，只不過係4-5日嘅時間咧，佢咧就冇事咁樣走出嚟。嗱，當然啦。做戲做全套嘅，如果真係病，當然亦都會有同樣嘅情況睇到啦。就係咧，佢其實走上樓梯仍然係氣流氣喘嘅，仍然係需要好多次深呼吸先可以開始講說話嘅。
咁但係咧，事實上佢個時間咁，即係呢個病嘅進展嘅速度同埋治愈嘅速度，同埋咧真係又咁巧個時間咧，真係咁吻合咧，又好難令人唔懷疑嘅。嗱，咁其實咧，亦都係因為咧，全世界嘅選舉喺選舉之前咧，嚇，如果係有啲人唔甘憤、唔甘願去成為輸家嘅話咧，佢哋往往會做好多小動作。嗱，唔好講得遠，我係講咧身邊最近嘅就係319事件。嗱，咁當年咧就係咧2014年嘅陳水扁總統咧，佢咧就係連任嘅時候咧，就因為失利。咁結果咧又真係咁巧喎，響大選之前咧就中咗槍入咗院，咁跟住咧就得到選民嘅同情，咁結果咧佢嗰次連任係成功噶。嗱，咁其實呢啲咁嘅例子咧，喺選舉前咧啊爆發呢啲咁嘅啊襲擊啊，或者係咧有啲咩事情發生咧，令到個總統候選人又或者啊令到個競選者咧係上係見報或者入醫院，其實咧就算係喺香港，我哋都見過類似咁嘅事。嗱，咁所以咧，其實你話今次會唔會真係總統先生佢因為自己選情嘅問題咧，而故意去造假咧？小弟好老實講句，我喺呢度我真係俾唔到一個結論。但係咧，我哋咧亦都可以再睇一睇咧，跟住落去個情況發展會係點樣？因為咧，如果係按翻咧網上面咧啲醫生們講翻話總統先生所接受嘅療法嘅話咧，其實咧好明顯咧係將會有一啲副作用咧。將會係睇到喺總統先生身上會有噶。嗱，咁其實咧，我哋只要咧留意未來呢幾個星期喺選舉之前咧，總統先生佢係咪真係繼續受緊冠狀病毒嘅纏繞咧？啊，身體有冇其他不適嘅現狀咧？又或者有冇需要再入翻院咧？其實大概都可以知道咧，佢今次嘅病情係真定係假噶啦。咁啊，大家拭目以待。好，小弟今次嘅分享到呢度為止，非常之感謝大家嘅收睇同支持。咁如果大家喜歡呢條片同埋覺得內容有用咧，请大家按一按个分享掣，分享给身边的朋友。再一次感谢大家的收看和支持，我们下一次下一个话题再谈过。